Got the tank on full and the speakers loud, leaving all our worries in a distant cloud, chasing that horizon glow, the only way we wanna go。呢個位拍片啊，呢個里數，呢個唔係拍片咩？呢個里數一定要影一影佢。OK， 開始旅程啦。我哋開始 road trip 啦，係咪啊？Yes。你試下重新講一次啊！成句講。哇，good 啊！呢個根根咧？我哋冇 aeroplane 喎，純粹就係 road trip。我哋俾埋細佬爹哋媽咪一齊玩嘅。冇 aeroplane 喎。好啦，夠啦。影下你哋先。我哋已經到咗我哋嘅第一站旅程。冇錯，食早餐。佢而家咧就帶咗布丁咧去屙咗尿先，而佢都要食早餐。唔好喐啊！我未影完啊！最後係排戲，呢度1、2、3。好啦。你加唔加 ham 或者 mushroom？ 我應該要加 ham or mushroom。個靚相先，唔好講笑。呢度有個 treasure hunt。食完第一餐，而家準備去下一站 Kamloops。咁我哋分開幾程去，我哋最主要今日嘅目的地咧係唔趕住，去到你就知啦。到咗 Kamloops 入油啊！好，我哋到咗呢個第一站，就係去呢個嘅 Clearwater。我哋而家到咗 Clearwater 嘅酒店先。而家係下晝嘅時間3點到。我哋係住呢個102號房啊！黐線，我冇帶張卡啊！喂，好，102號房一入到去咧就係咁噶啦，大約係咁樣啦。有爐頭、廁所，要小心。唔好掂到佢哋便便，咁上下啦，都係咁樣咯，舊舊地，但係就住一晚就算啦。跟住咧就有雪櫃，有微波爐嘅，有電視機啦，咁啊有隻狗啦。呢度開窗簾出去咧，正常係個湖嚟嘅，咁呢個可以露台下人出去啦，唔出啦。跟住就嗰邊咧，頭先見到咧結咗冰喎，全部都係 OK， 算見唔到呢度咯。結咗冰啊個湖面，好夾埋微波爐、雪櫃、咖啡 ，JFT hoodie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A bear for everywhere。仆街，仆街。係啊 ，bear for everywhere。我哋而家去呢個。喂，咩啊 ？Helmet 哦，我已經聽到聲啦喎！哇，真係勁嘢喎！仆街勁驚，真心。冇人咁出啦！
冇學過。你係咪驚驚啊？靚唔靚啊啲水水？啊！你走咗啦 ！Hello， 爸爸飛機喺邊度啊？飛咗過去係咪啊？喂 ，Cheston。唔好掉啊！講咗好多次叫唔好掉。有人好驚。梗係咪笑啦，堅驚㗎，攞命搏㗎，你知唔知拍呢啲片？好，再見，睇完，影完相，Go。呢個位，見到。我靚喎呢個，靚喎。我都睇唔到大隻啊！而家係夜晚嘅5:09，我哋去到呢個基維嘅 grill 嗰度咧就食嘢，隔離咧就係呢個 Best Western Pizza， 對面咧就係呢個 Philo Food 同埋 Tim Horton 啦。都仲係見我哋頭先去嗰個好非常之震撼嘅waterfall， 而家就食嘢，跟住就收皮啦。今日都揸咗好耐車啦。我諗我哋應該會食呢個 pasta 啦。好攰啊！今日。細佬有啲唔舒服啊，跟住搞到我哋而家都叻咁 hea，咁就睇下可唔可以食完藥就舒服啲啦。如果咁樣落去都幾麻煩啊，唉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係夜晚嘅8點到啦。咁我頭先去完食完嘢，而家就準備梳洗，聽朝瞓覺。黐線。跟住瞓覺到聽朝。今次嘅旅程比較長，我哋自備埋呢個水煲。好啦，第一日就係咁樣啦。而家開始沖涼。因為呢個人呢，真係其實佢唔係啲，佢病咗，咁就所以我哋今日就有啲攰，因為佢病咗。卓海就都算係咁噶啦，都好乖噶啦。其實都係咯。咁而家就等沖涼，沖完涼之後呢，咁就係啦，就咁啦。今日就係第一日。咁呢，我大約啲片都係咁樣噶啦。一日呢，就係一條片。咁啊，我都會有咗一日一條片。就你唔會知我第二日去邊度嘅。我諗咁樣應該會。OK， 幾好玩，咁就係咯，瞓醒再去第二度。拜。
早晨，而家係第二日嘅7點鐘，過嚟放狗，好似喺度講廢話咁，但係就好正喺度啲空氣。